今日收到一套可以彎嘅列子嘅放盤，呢套房咧，佢依家放嘅價錢係比較低嘅，20幾萬。第2期嘅3房嘅價錢可以買到3期可以彎嘅3房啦，可以望遠景、朝南向嘅啊，層樓就係3樓，望遠景好舒服噶啦。如果你中意高層嘅話，呢套樓又唔適你睇，呢套係低層嘅客戶位 OK 嘅，適合老人家住下啊，恐高啲低層客戶咯。呢套房睇下個廚房嘅冰箱都未用過嘅。呢度我們做一個定制嘅鞋櫃，全部都做好啦，封窗簾都做好啦。呢套房列子保養得非常好噶，冇點治過啊。睇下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呢個定制衣櫃做到頂，一大衣櫃啊，做到頂嘅。然之後咧，呢度咧都係朝西南向，可以望遠景，好舒服嘅。次窩都係望遠景嘅，乾濕分離嘅洗手間。呢度列子咧就做咗一個榻榻米啦，可以飲茶，可以做房都 OK 嘅。咁呢間房咧就係3期可以彎嘅84平方嘅3房，依家總價28萬8，村遊都搞掂晒啦。朝南向嘅，如果有興趣嘅話就揾我睇房啦。